嗱，3房咧，咁先睇間細少少，1184尺。咁呢一間咧講緊個首期嗰方面咧，都係180幾萬嘅啫。咁先睇呢個廳嘅佈局。正前方嗰個位置咧，就係向東，亦都望到水塘徑嘅，高層更加靚。嗱，廚房咧就做咗呢個半開放式嘅設計，咁原先係實牆嘅，咁示範單位咧就拆咗呢個，唔知你中唔中意啊？咁向前望翻廚房咧，一樣向東有呢個海景嘅。咁信譽天匯3房嘅話，呢一間個性價比會非常之高啦。咁我哋見到一張6人嘅餐台都擺咗呢個位置啦。咁個動線係非常之犀利嘅，就係呢一度咧有一張細細地嘅吧台，咁啊夜晚去飲2杯。咁先睇睇啦。雖然話細房，但一啲都唔細嘅。咁呢間屋係南北對流，可以望翻個泳池。咁見到個房間空間其實都合格滿分嘅。對於1184尺嚟講嘅話，咁呢間房咧細房嚟講算係非常之大㗎啦。咁月供我哋計過都係大概供21000幾蚊左右啫。咁我哋可以望到咧後邊啲櫃咧係非常之多嘅。咁亦都係2個廁所啦，先經過一個客廁啦。咁睇埋呢間套房啦，呢個廁所門唔會對到呢個床頭，啲客同我講係幾好嘅呢樣嘢係。咁呢間主人房做出嚟嘅空間咧都唔會細，亦都係有翻呢個景觀，望翻呢個水塘景。咁我哋可以望翻成個主人房嘅空間先。咁佢善用咗呢個窗台位，搭咗個化妝台，非常之善用空間。咁如果呢個面積唔夠大嘅話，我哋就會睇下一間更加大嘅。嗱，呢一間咧就比啱啱嗰間咧就大足181尺嘅，去到呢個1368尺。嗱，我哋先望呢個廳有幾大咧，就睇呢幅牆有幾大、有幾長、有幾深，係比啱啱個廳大非常之多。咁如果中意大廳嘅話，一定要 mark 低呢一間啦。咁景觀嗰方面咧，你唔好望佢係望漁翁街、望工廠冇嘢望。我哋原來個低層單位咧都幾靚嘅喎，望到個泳池嘅喎。咁個廳擺到張咁大嘅 sofa， 仲善用呢個飄窗位到休閒舒適區啦，即係攤喺度都好正嘅呢個位係。咁我哋望一望呢個成個廳嘅空間先。咁同樣啦，我哋都會生活上加點情趣，都做咗個細嘅吧台俾你。咁呢邊咧個設計咧係非常之特別啊！我哋先講個廚房先啦。個廚房空間咧係咁多個單位嚟講咧係最大嘅空間嚟㗎啦。1368尺俾你嘅肯定唔係3房啦，有4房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你見到而家擺咗張6人嘅餐台，但係原先係房間嘅空間，巧妙用咗呢個位置褪後咗呢間房。但係呢間房褪完之後咧，都唔細嘅，亦都望到呢個水塘景。咁呢個就係其中一間房嘅啫。咁我哋過嚟望一望呢一邊啦。嗱，客廁咧亦都有窗嘅。咁第二間房咧收埋咗喺呢個位。咁呢間房我定義為係書房或者工人房，有張細床拉來就一份㗎啦。咁冇需要嘅，其實你可以做翻間大房啦，即係唔需要間呢個位出嚟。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啦，呢度就係第3間房。咁呢間房咧就望翻漁翁街，但係間咗出嚟嘅空間咧都 OK 嘅，合格滿分嘅，應有盡有。咁呢邊咧就係個主人嘅套間啦。咁我最中意嘅就係呢個主人房啦，先望望呢個主人房空間。月供24000，我哋就可以望到呢個對出嘅景觀。首期嗰方面講緊都係200鬆少少啫。建築面積1368尺。咁如果對於呢個單位嘅話咧，景觀你仲想再靚啲咧，我哋睇下間樓王。
嗱，呢個單位咧雖然比啱啱先個 B 單位細70尺，但係個景觀係非常之靚。入門呢個位置咧預設咗個玄關位嘅，我哋可以見到係。咁同樣佢會用咗 L 單位嗰個廚房嘅設計啦，做咗個半開放式嘅廚房。但係我哋廚房嘅景觀可以望到噶啦，呢度對出咧就係望翻呢個髮夾灣，即係海角遊雲準備落去嗰個位。玄關位呢度咧都做咗一張細嘅書台嘅，6人嘅餐台。再加個標準嘅客廳，呢個單位嘅景觀係向東望到正前方呢個海景嘅。細70尺賣嘅單位同 B 單位嘅價錢差唔多，1298尺。我哋望一望入邊啲房嘅格局先。咁呢間房咧係小朋友房啦，但係你可以見到佢一啲都唔細嘅，做咗個 lock 架床，小朋友一個自己嘅私人空間。點解稱呢個單位樓王呢？就係全屋嘅單位都係有景觀。嗱，呢個廁所個窗咧就對應翻啱啱先廚房嘅窗，可以行前少少俾你望翻啱啱先嗰個景觀啦。呢個位就係海角遊雲落漁翁街嗰個位置嘅。所以咧，你個菜市咧可以由呢度開始睇落個廳咧，你都仲見到架賽車行嘅。咁呢間房咧就係第二間細房啦，我哋可以望翻嘅。其實首期嗰方面同啱啱個 B 單位一樣，都係200鬆少少嘅啫，月供都係預24000左右。驚喜嘅主人房一定要過嚟睇啦，無論男士女士都愛嘅衣帽間。主人房呢一個床位望出去嘅就係呢一個景觀，成個水塘景向南，全景望晒。如果樓層夠高嘅話咧，係非常之震撼嘅。轉頭會帶你去睇。咁呢個房係單邊房，我哋會見到呢個位置咧都預設咗一張書台或者係化妝台，一樣向東，所以係2個景觀嘅。如果仲未夠驚喜嘅話，你可以睇埋呢個套間。你睇套間呢個景觀，一樣望水塘。嗱，對於呢個1298尺200萬首期，月供24000幾蚊公佈啊 H 單位有興趣嘅話就 mark 低佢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帶睇啲高層單位嘅景觀，咁就跟咗嚟。1184尺高層單位 L， 望個景觀同埋交標嘅狀況，帶你睇睇先。入嚟咧，望一望呢個高層夠高嘅話，望到嗰個向東水塘景，唔同嘅係。咁漁翁街個方向咧，我哋都可以望翻嘅，望穿晒。啱啱先呢度做咗2間細房啦，嗱。咁但係佢嗰呢邊咧就會向少少西嘅，你見到有啲光線曬翻落嚟。咁主人房嗰邊都可以睇翻個景觀嘅。所以你如果預算夠嘅話咧，揀高層咧個景觀真係好震撼。睇埋個 B 單位先，1368尺。啱啱先同你講嗰個廚房，佢就係咁樣啦，拆咗啲埲牆嘅啫。咁我哋而家睇下一間啦。嗱 ，B 單位1368尺高層個景觀有咩唔同咧？先睇呢邊，咁佢就唔會開始係望泳池嘅啦，就望穿前面呢個工廈。你見到其實佢望到好遠嘅，成個東方明珠佢就係後邊御景灣都望晒。咁啱啱先咧講有個間隔改咗嘅就係呢個位，就係呢幅牆。啱啱先佢係拆咗、褪後咗，做咗個飯廳位置。咁所以啱啱先間房咧到呢個位嘅啫。嗱，呢個景觀靚啦，主人房對出呢個景觀夠唔夠震撼？咁啊都係嗰句啦，預算夠揀高啲。咁啱啱先我哋有間房咧就冇去間嘅情況下咧，其實都好大嘅。咁佢啱啱先就喺呢個位就間咗個工人房，咁所以其實係唔需要間嘅。唔需要間嘅情況下，都係一間好大嘅餐房。咁我哋而家就睇埋最靚嗰個樓王 H 單位1298尺，入到嚟呢度啦。1298尺呢個位啱啱先係拆咗做一個半開放式廚房嘅。同樣樓層夠高向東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你望到呢個景觀啦，夠高樓王就係望呢個景 H 1298尺。你話呢個景觀震唔震撼先？
咁鏡頭前嘅你 LBH 呢3個單位首期都係180幾到200萬，月供都係2萬1到2萬4。咁喺二座嗰邊咧，我哋睇咗3間嘅3房啦。咁我哋過嚟呢邊咧，一座咧有5間可以睇嘅。咁先睇呢個 A 單位。咁入門咧有個玄關位，1223尺。呢個廚房原先係一個梗廚，佢拆咗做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做出嚟嘅台面工作台面係非常之誇張，非常之大。咁我最欣賞位就係呢個位置，上面呢個天花。咁呢一間咧首期嗰方面咧，3房有露台之餘係講緊183萬嘅啫。咁我哋對出咧，而家呢個10樓樓層高啲咧係有個海景嘅。只要你高過前面就有個海景啦。月供嗰方面都係2萬1千幾嘅啫。咁我哋先望一望成個廳嘅佈局同埋個空間。咁全屋南北對流，全屋多窗。先望一望呢一間細房先。呢邊就望返漁翁街。咁第二間房咧都係小童房嚟嘅，可以睇睇個 size， 一啲都唔細。咁仲用咗個窗台，做咗個雙人嘅寫字台。1223尺，我哋可以望埋其他空間先。呢個廁所一樣有一個大窗。個主人房空間一啲都唔細，咁可以望埋呢一個廁所，都係有窗嘅。咁佢善用咗呢個窗台咧，做咗一個化妝台。1223尺，首期183萬，3房2廁，全屋南北對流，月供2萬1千蚊嘅話，就抹低呢個 A 單位。我哋睇下一間更加大。成個信譽天匯最大呢個單位1398尺 G 單位，入門咧呢度有個玄關位嘅。咁你可以見到呢一度可以放到一張6人嘅餐台啊，標準嘅空間。咁原先呢個位置咧係一個標準嘅獨立式廚房，佢為咗要有呢個中度嘅效果咧，就拆咗呢個位置啦。咁呢邊咧望翻咧，亦都係漁翁街嘅位置。咁1398尺呢個單位最大，大於邊度咧？就係個露台同埋呢個景觀係最出嘅。咁多個單位有露台，可以最出望到呢個景觀咧，亦都係 G 單位樓王之中嘅最靚單位。咁我哋可以望翻成個廳嘅佈局，望望呢間屋嘅空間先。首期嗰方面，呢個單位要218萬，就係間3房啦。可以望望啲房間空間。咁我哋睇埋其他房嘅先。咁呢邊有間小童房啦。咁呢邊咧有個客廁，一樣同樣有窗。成個信譽天匯，如果講主人房最大咧，一定係呢個 G 單位啦。我哋可以望到呢個真正嘅3面落床，望正呢個水塘景觀。咁我哋亦都可以望翻成間房嘅空間。咁我身後邊呢度咧，亦都有個套間同埋個衣帽間。咁鏡頭前嘅你，如果對於呢個 G 單位1398尺有興趣，首期218萬，3房，抹低佢啦。咁我哋睇一間細啲，一樣望到呢個景觀嘅。嗱，呢間咧163萬首期，我哋可以望望嘅3房2廁。先望望呢度有個客廁啦，有個細窗。咁呢邊咧有個開放式廚房，我哋可以見到呢個用餐區咧係一個8人嘅餐台，細3房1079尺，有露台，可以望到正前方呢個水塘景。咁我哋可以望翻成個廳嘅空間啦，1079尺個廳嘅 size 係點樣嘅？3房2廁，首期163萬，我哋可以望一望啲房嘅 size 先。呢間小童房一啲都唔細，仲可以做多個
小朋友玩嘅活動空間 locker 床嚟嘅，呢個係。咁同樣都係望翻水塘景啦。咁我哋睇埋其他房間先。咁呢邊咧第二間房嚟嘅，咁呢間房就會對翻呢個通天位啦。咁但係個空間一啲都唔細，我哋講緊個月供咧都唔需要2萬蚊。咁我哋可以望翻呢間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係有個景觀，可以望翻呢個水塘景觀。咁我哋可以望翻成個主人房嘅 size 嘅。咁同樣咧都會做到一個細嘅衣帽間俾你嘅，咁入邊有個套間啦。月供嗰方面我哋計過啦，呢個單位係19800蚊供嘅啫。如果對於呢個1079尺，首期163萬，月供19000幾蚊供，細3房同樣望到水塘嘅 D 單位有興趣嘅話，數量唔多，抹低佢。我哋睇一間性價比最高嘅望漁涌街。嗱，呢度咧有2個對稱單位嘅，一個 H 一個 K。咁先睇 K 1006尺，咁入門咧玄關位，見到呢一邊有個細嘅開放式廚房，南北對流一樣俾到你。咁你要記住呢個單位先至係600零萬，做到一個細嘅4房。咁可以望到呢個客廳位置啦，同埋飯廳位置，望一望呢個單位嘅空間先。嗱，呢間4房咧首期142萬就搞掂啦。咁月供咧都係講緊唔使18000蚊啫，17000幾。先望一望啲房嘅 size 先。但係就有一樣嘢就係4房1個廁所。如果你需要2次嘅話咧，就要犧牲下做翻3房2次啦。咁我哋可以望埋呢個廁所一樣有窗嘅。咁呢邊咧做咗個儲物空間、走廊位置。咁你可以見到呢度有間細房嘅工人房或者客房都冇問題。咁呢邊咧有間小童房。如果唔需要嘅話，其實呢2間房可以二合一都夠大嘅。咁主人房我哋可以見到啦，3面落床基本嘅俾到你，刀頂入牆衣櫃都夠大。我哋先望一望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先。K 單位睇完啦 ，H 單位咧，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你可以睇埋，因為其實爭幾尺啫，就1010尺，間隔一樣都係4房。咁如果冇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劃過少少嘅啫。咁我哋而家睇咗個 H 先。嗱 ，H 單位1010尺，咁個格局咧同個 K 咧係好類似嘅。咁唯獨是有樣唔同咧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我哋呢度咧係可以望到少少嘅山景嘅，當然啦，你高層啲嘅連葡京都望到嘅。咁我哋就快速睇啦，因為其實同個 K 咧就冇乜分別嘅，其實係咁啊，可以睇睇下，感受下個裝修同個風格唔同。咁一樣啦，個廳南北對流，後邊就飯廳。咁入嚟睇下呢4間房嘅 size 啦，呢間就第一間嘅小童房啦，其實都 OK 嘅，佢做出嚟啲房嘅 size 入牆家私全部做晒。合格滿分嘅，你講緊嘅首期都係140幾萬，600幾萬嘅總價，咁呢個就客廁啦。咁我哋見到啦，啱啱線佢呢一度咧就係做咗啲酒櫃，咁呢一邊咧就真真正正做咗一個走廊嘅儲物空間，個空間都大嘅。咁我哋睇睇呢一邊有嘅2間細房啊。第3間細房，主人房呢邊望埋啦，同啱啱個 size 係差唔多嘅，咁可以望望。咁鏡頭前嘅你睇完啦，信譽天匯 total 有8個單位，3房，預算有限600零萬，就有機會攞到 H 或者 K 單位。有興趣喺後台留低聯絡方式，關注晒所有平台。我係 Oscar，再見。